呢一間咧都係香港咧數一數二咧，都香港人中意食嘅 buffet 嚟嘅。最紅嗰時咧，網上訂位要等成半年先有位啊！去到而家咧，究竟呢間自助餐仲係咪好似以前咁多嘢食呢？真係食緊牛榴蓮冇分別喎。Hello， 大家好，我係星星啊！今日咧就嚟到尖沙咀啊！今日咧就有人生日啦，咁啊特別咧就嚟到咧一間咧食自助餐啦。咁呢一間咧都算喺香港嚟講咧，都算係人氣高啦，出名咧都算多嘢食嘅自助餐廳嚟嘅。喺尖東附近，位於華貿廣場嘅對面嘅啫。大家咧可以坐鐵路去到紅磡站啦，喺 D1 出口出。今日咧係星期日嚟嘅，咁啊已經買咗嗰個套票噶啦。咁兩個人咧就1400幾蚊啦。咁就係晏晝時間11點45分咧就會食到2點半嘅。咁我哋就上去試下，仲係咪好似之前咁咧咁多嘢食啊 ？Let's go！ 而家就嚟到呢個 Hotel Icon 嘅 The Market 啦，搭 lift 上到去2樓度食呢個自助餐啊！哇，好香嘅榴蓮味喎！今日幾好喎，安排咗喺窗口附近嘅位置咯。Thank you。而家食嘢咧，望住嗰個位咧就係呢個花園嘅位置。哦，呢度就係刺身區啦，有啲咩？八爪魚、三文魚、帶子等等啦。要三文魚同埋吞拿魚，仲有帶子。三文吞拿帶子。係啦，唔該。Oh yeah， 記得齊咗。呢度係個冷盤位置，有蜆啦、小龍蝦、青口、長腳蟹啊、龍蝦、蜆同埋蝦。都好易搣嘅，佢呢啲全部都好易搣嘅。你睇下幾大嚿？冷盤咧，海鮮嘅冷盤就攞咗青口啦、龍蝦嘅蟹鉗啦，同埋呢個長腳蟹嘅。咁我啱啱試咗嗰個龍蝦鉗同埋長腳蟹咧，都係偏鹹少少嘅，我覺得。咁試埋個青口啦，青口都係偏鹹少少。埋佢個刺身啊！你見到佢個刺身咧，啲三文魚全部都係厚切嘅，吞拿魚都係啦，帶子亦都係啦。佢三文魚幾好食啦，咁佢個油脂咧係好重嗰一種嚟嘅，同埋咧佢件件都係厚切啦，咁你咬落去咧好有口感嘅。八爪魚一般，咁我覺得佢個刺身 OK 咯。咁但係你話好出眾咁，佢又唔係咯。三文魚好食啦，同埋帶子咧係好厚肉嘅，都係好食嘅，好新鮮。其餘嗰啲咧就一般般咯。睇下佢前菜冷盤有啲咩選擇，咁有煙三文魚啦、泰式鳳爪、沙律同埋多款嘅火腿芝士同埋 Parma ham 等等。飲品都係自己拎嘅，有竹蔗茅根、蘋果汁、橙汁、四季桔汁，咁仲會有咖啡、熱茶、熱水、檸檬等等自己選擇嘅。呢個普通嘅 sparkling wine 啫，咁就係我哋 brunch 嘅，即係飲嘅，係啦。正啊！食咗個頭盤先，又有 Parma ham，又有煙三文魚。咁我諗呢個價位其實都差唔多，都有呢啲選擇㗎啦。煙三文魚咧，佢嗰個味都唔錯嘅，我都幾中意食煙三文魚。啲鳳爪，泰式鳳爪。見到咧廚師喺度整緊四川藤椒炒龍蝦，咁我都拎咗一份嚟試下。呢碟嘅味道咧就冇乜特別，咁佢係辣辣地，而龍蝦咧係新鮮彈牙嘅。仲有一個壽司嘅區域啦，但係咧重點應該都係放喺三文魚子任食裏邊啦。咁仲會有蟹子都係任食嘅。而家咧就睇下熟食區有啲咩嘅選擇，有海南雞、東巴牛肉、咖喱雞、香辣海鮮、牛脷、石斑、日式燒餅、咖喱魚、印式嘅素菜角、香辣嘅烤雞等等。菜嘅款式唔算好多，咁見到有2款嘅點心，咁同埋會有燒生蠔。
個咧就係阿拉斯加嘅蟹肉粥，佢個樣都好似好正咁個味。我覺得佢呢個粥都幾甜，同埋佢有啲肉啦，同埋有啲蝦喺裏邊啦。另一邊咧就見到有燒羊架同埋牛肉咧，可以即時叫廚師切俾你嘅。要什麼？我先要羊同牛啊。一會兒羊。Thank you。唔該晒。唔該。係。佢嗰個牛同埋個羊架都係好好味喎。見到佢咧嗰啲羊肉咧，羊架嗰個啲肉咧，全部都係好嫩㗎。咁食落去咧，佢係有少少羊嘅臊味嘅，但係咧佢係咬落嚿肉度慢慢滲出嚟嗰種羊肉臊味咯。咁係幾好味喎呢個。要係咁食就知啦。脂肪多啲啦，但係個牛都 OK 嘅。呢個位好食啊！做咩啊？呢個龍蝦嗌一碟送兩碟啊！邊個嗌兩碟送三碟？好，嚟嚟嚟！西班牙炒飯。Thank you。好 ，thank you very much，thank you。好啦 ，thank you。海鮮炒飯咧，個味道係有啲淡嘅，咁我加咗三文魚子啦，同埋蟹子落去，咁味道會比較中和啲。除咗一般咧海鮮之外咧，佢亦都會有龍蝦。咁由於3月份開始咧，酒店嘅主題咧係有龍蝦嘅，所以好多嘢食咧都會有龍蝦為主啊。亦都見到有廚師咧即時煮意粉，咁有黑松露忌廉汁同埋番茄龍蝦汁嘅。我啱啱咧個意粉咧又落咗一啲三文魚子落去一齊食啦，佢個意粉嘅味道都唔錯。啲意粉咧放埋呢個三文魚子落去一齊食咧，超正啊呢個！咁佢呢度都有燒生蠔嘅，可以拎嘅，但係好細隻嘅，佢呢一隻就佢啲蠔裏邊咧好多碎啊，佢個味好一般咯。而家1點鐘就已經好多人拎緊呢個甜品食啦。咁呢度個甜品咧都係比較出名啲嘅。咁咧，我覺得佢個羊架咧真係好食啊，所以 encore 多咗一份。水果方面咧，大概有7種選擇：菠蘿、哈密瓜、西瓜等等。甜品咧都係呢一間店鋪嘅招牌之一啦。咁佢有 Godiva 嘅雪糕啦，咁同埋咧有個自家製嘅榴蓮雪糕嘅。榴蓮味嘅款式咧都有好多，咁其餘咧仲有啲蛋糕啊，或者一啲果凍啊，佢都會有。我拎到呢度咧就拎咗好幾款嘅榴蓮嘅甜品啦，咁啊榴蓮布甸、榴蓮撻、榴蓮波波，咁亦都有個榴蓮蓉加榴蓮雪糕啦。佢呢個榴蓮雪糕同真係食緊嚿榴蓮冇分別喎，成嚿榴蓮咁樣咬落嚟，嗰啲肉好多咁樣嘅感覺咁樣咬落去啦，正喎呢個雪糕。而家食咗個雪糕之後先食個榴蓮蓉咧，個榴蓮蓉咧好似失色咗啲。榴蓮雪糕係勁正，中意食榴蓮試得過呢個真係。榴蓮嘅甜品咧就有以下呢幾款啦，咁但係咧就冇佢哋自家製嘅榴蓮雪糕咁濃烈啦個味道。仲有Godiva嘅雪糕添啊！我之前咧已經喺 KKday 度買咗噶啦，咁咧佢啱啱咧都俾翻個收據我哋啦，就係1424蚊，咁已經包咗嗰啲加一啊或者一啲折扣上嘅優惠噶啦，平咗少少咯，又唔係話好多咁樣。咁晏晝嚟講咧都食得幾舒服嘅。咁對於一個700零蚊嘅晏晝 buffet嚟講咧，咁佢又唔算話特別平啦，咁佢個價錢咧都算係中高啦。咁食呢個自助餐咧有冇失望咧？咁我就冇失望嘅。咁但係你話好期待再食咧？咁我又冇特別好期待咯，咁我覺得 OK 咯呢一間，咁同埋呢一間自助餐應該咧比以前咧已經係少咗好多唔同嘅嘢食噶啦。咁如果大家有食過咧，歡迎大家都留言話俾我聽。好，今次嘅時間差唔多啦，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種自助餐嘅餐廳介紹啦。拜拜。